咁多位，好耐冇見啦！今日咧，我哋就拍一段片咧，就係發呆大賽。咁今日我就邀請咗我妹妹過嚟一齊玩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幾個過嚟先。係，hello。嗱，點解今日要同你玩呢個發呆大賽咧？就係咧，想睇下你耐力夠唔夠。好，我哋咁你遊戲規則就係咧。就唔喐，唔得眨眼，乜都唔可以做，就係可以坐喺度。眨眼得唔得？係。點解啊？咁隻眼會有乾嘅喎，可唔可以眨眼？眨眼可以啦。咁樣就係坐喺度，唔可以喐嘅啫。咁做。咁我哋睇下邊個可以維持得最耐，最耐嗰個咧就係贏家，會有一個神秘小禮物。好。預備，我哋倒數3秒，3、2、1，開始。Linggang gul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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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water, linggang gu, linggang gu, linggang。真係可以唔輸啊！好辛苦啊！咦，佢要堅持緊喎！你又輸埋。喂，唔係真係好難。好啦，我哋睇下，我哋今次玩3回合啦。啱啱1回合，仲有2回合。好。喂，咁大概幾多分鐘先得嘅？唔知喎。唔可以喐嘛！哎呀，點解唔可以喐？唔計聲，豈有此理！好，因為啱啱你贏咗一局，我係贏咗一局，咁而家最後一局啦，睇下邊個贏，邊個贏咧就有小禮物 ，OK？ You got something in your nose, sniffing that K. Did you feel the hole? Hope you find peace for yourself. 休息完畢，好，請參賽者再次埋位 ，OK。仲有一個啊，贏咗嗰個就有小禮物啦。咁禮物係你咩？唔知啊，好啦，預備啦，3、2、1，開始。唔係咯，真係唔玩，好攰啊！有幾攰啫？你捱10秒都冇。好啊，我嘅勝出者就係我妹妹啦。好啊。咁乜嘢禮物先？禮物就係冇嘢。咁有個。